Hello，大家好，歡迎返嚟我嘅頻道，我係菜泥貓。咁今日呢，依然會係呢一個花展2026嘅。咁究竟呢，仲有啲乜嘢係可以睇嘅呢？我哋而家即刻去片。咁咧，去完呢個路政處之後咧，過去對面就係懲教處啦。你會見到佢呢度懲教處啦。但係我想講咧，懲教處呢度有一個位咧，真係好唔吉利咯。咩事啊佢？睇下佢，我在銅鑼灣肯上你，懲教處想念你唔係一件好事咯。嚇，佢冇事係嘛？咁我就繼續行。嗰邊有人啊！佢嗰啲蝴蝶係咪代表當你更新咗之後蛻變成一個更加美好嘅人嗰啲呢？但係其實呢一個位呢，最吸引我嘅呢係啲熊貓喎，有啲熊貓幾得意，好似有啲錯重點。懲教處過嚟呢邊之後呢，應該就係房屋處啦。雖然我見唔到佢個牌啦，但係我見到佢呢一個標誌好似係房屋處個標誌嚟嘅。哇，都整得幾好喎！呢啲但係佢呢個位係放咩嘅咧？呢個位，佢係淨係吹啲氣嘅啫喎。一堆薰衣草。係啊，其實我諗緊呢一個係薰衣草嚟嘅咩？應該唔係。依蘭。OK，咁啊大概喺呢啲位啦。之後咧，我哋去完，冇錯，佢係房屋處嚟㗎，已經見到啦，你見到？哇，好得意啊！你睇，呢個應該就係康樂民政事務處啦。你見到佢後面，咁就有呢一個海豚啦。啲小朋友可以喺呢一度扮撐船喎。望住爸爸。呢度，Hi， Hey everybody。呢個康文署啦，呢度。我都好中意呢啲，我真係好中意呢啲形狀嘅花花。佢叫乒乓菊喎，你睇下佢個名，連個名都得意啲嘅。即係佢個形狀已經得意。咪冇海豚。海豚唔要㗎啦。咦？點解會有心經嘅？你睇下。每一個地方都係有個受想行識，識即是空，空即是識。般若波羅蜜心經。係喎，點解會有心經嘅？我係咪嚟咗佛教嘅地方？但係呢一個應該係長洲咯，長包山。講得俾你
叫做離島文化傳承之旅。呢邊呢啲就船屋，係咪大澳嗰啲啊？之後長洲呢一個位啊，右手邊呢一度超靚，我覺得應該係澳門嚟㗎。係啊，冇錯啊，係澳門啊！俾大家睇下呢度呢一個啦，大三巴呢一度就係澳門。其實睇呢啲花紋都已經大概估到係澳門。點啊？點啊？黑咗啦！呢邊好 colourful 喎，我想講。你睇下呢個位幾靚。一天到晚想你，幹嘛？最近寫咗邊個嘢？唔清嘅，有善用。呢啲應該都係菊花嚟㗎。金葉女精。咁而家我哋睇緊嘅就係澳門世界花卉研究協會，佢個名叫做花語啊，宇宙嗰個宇。之後呢一個呢，非常之有藝術同埋後現代嘅 feel 啊！啊，唔好聽我噏啊，我廢噏㗎咋呢幾句。佢叫做風之詩，詩係唔係絲線嗰個絲喎？係一首詩嗰個詩喎。之後呢一個呢就靚咯，佢係東方薩藝傳統插花學校嚟嘅。哦，唔怪之得啦，特別靚啦。即係我唔係話其他嗰啲唔靚啦嚇，純粹係覺得呢個攤位特別好似光鮮亮麗啲。原來因為全部都係插花。我中意呢個喎。OK， 咁我哋繼續行啦。前面呢，呢一個靈動不息啊，叫做。我本身以為咧，佢係諗住整個龍啊，或者可能蛇，但係其實佢唔係喎，佢冇頭喎。哇！呢個都好靚咯，我想講圓圈遊戲，佢係荷花藝術文化嚟嘅喎。唔知點解我望住呢一個有少少諗起奧運嗰個五彩金環，即係嗰個五彩環。OK 啦，咁去到呢一邊嘅尾叫做少少尾啦，又唔係真係太尾嘅，會有呢啲嘢賣喎。佢係
紀念品。哦，有賀年嘢嘅，點解呢個？呢一個時辰仲有呢啲賀年嘢買。呢個花好靚啊！我想講，哦，原來佢係假花嚟嘅。哇！佢有呢啲就OK， 呢個就係賣啲紀念品嘅嘢啦。隔離咧，隔離係賣木嘅。你睇呢個幾勁，好多人啊！呢啲應該係賣哦，呢啲啱我啊！攝影器材。OK， 咁我哋而家行返去中間位啦。咁喺啱啱嗰個紀念品嗰個位啦，呢一個之後行過嚟右手邊呢，就有另外一啲，又係呢啲帳篷位。呢個應該係泰國、緬甸嗰啲啦，係嘛？印尼共和國，我全部都估錯晒，不過都係東南亞地區啦。哇，都幾靚喎！哦，唔知點解呢邊反而冇乜人咯。呢個花花好靚啊！佢有介紹呢啲花嘅類別㗎喎。咁就有表演喎，啊！彩排中，陣間唔知有啲咩表演睇咧。不過我行完之後先，呢個就菲律賓駐港。阿樂樂，你企呢個男人隔離，係啊，呢度。呢邊係咪嗰啲領事館嘅咧？中國插花哇！呢個好大喎，
艾花味插花藝術。好，行到另一邊呢，哇！呢個靚啊，呢個海洋主題，有海有海豚，呢一個係海浪嚟㗎啦，一睇就知。仲有水母啦。雅夫花藝設計研究院。呢度啦，佢除咗有意見調查之外，仲有呢個投票啦。咁就有呢一個 area 啦。咁你交晒啲嘢之後，就應該會有佢嗰個紀念品可以拎咯。咁今次呢段片就拍到嚟呢度先啦，真係冇諗過，原來我喺花展入面係行咗咁耐。本身諗住呢，今集應該會係最後一集㗎啦，點知結果都係要開多一集去介紹入面嘅情況。咁呢，如果你哋中意我嘅影片，歡迎你哋俾個大大嘅 CLSS 我啊，因為你哋嘅鼓勵會係我拍片 upload 片最大嘅動力嚟嘅。我係采妮貓，歡迎你哋下次再嚟睇過啊，拜拜。